我遮住你個靚仔樣，sorry啊。打燈唔該。夠唔夠啊 OK， 夠啊睇唔睇到我可以？夠得嗎？ OK 可以。好似呢個好睇啲。見唔見到我啊？見到未啊？請問應該見到嘅，但係我好似未望到咯。 ？Hello 咁多位，Hello 咁多位。睇到啦，嚟。 Yes， 個眼神點解可唔可以唔好咁鹹濕咧？Hello you， 咁多位你好，今日又係窒咗，成日都要 NG cut 係啦。Hello， 哇 Linda 你第一個，喂 Love Crystal 傻佬係，Hi 香港腳你好，Big Easy Suki，Hello 咁多位呢首Hello， 咦 Hello 馬雲你好。Hello， Elon Musk 個媽咪都入咗嚟。Hello， 你好，係，咦，奧巴馬都入咗嚟，哇！咦，特朗普太太都入嚟今日睇嘢。OK 啦，我係你韓國最好嘅朋友孖八，咁啊歡迎咁多位富豪啦，咁多位咧知名人士啦、太平紳士啦入嚟啦，咁啊因為咧已經知道咗咧，咁我係拯救咩咧？我除咗拯救東大門之後咧，我哋已經將個升級咧已經係拯救全宇宙噶啦，係啦。咁啊孖八咧除咗拯救東大門之後咧，拯救韓國經濟啦，同埋拯救呢個市況低迷嘅咁樣個世界啊，改寫呢個世界嘅新秩序啊！哇，發達啦，係啦！咁多位你好，歡迎嚟到啦 OB 直播間啦！咁啊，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波波，好似龍威咁樣。Hello， 開心見到大家。咁啊，多謝三廠嘅同事啊，而家又跳咗嚟我哋二廠啦。今日依然啦都有我哋一台麻雀嘅，係啊，有 EQ 有孖八咁啊，仲有咧好有廁紙嘅汽水噶嘛。今日咧一樣咧會為你咧帶來咧普普通通啦，唔錯嘅嘢啦，係啦。啱啱咧見到阿羅青雲啊，係啊，羅青雲小朋友，係啊，羅青雲小朋友，所以啊，羅青雲小朋友咧，個朋友叫做徐小明小朋友，徐小明小朋友，你爸爸5號窗。唔係你爸爸5號，唔係你爸爸徐定富喺5號窗等你，徐定富啊，好老土啊！咁你見到咧已經開始咧，8咧開始語無倫次啦。咁啊點解咧？我已經開始咧進入呢個減肥嘅一個倒數啦。咁啊除咗乜嘢咧？除咗食呢個減肥濕條文以外啦，咁啊當然啦，我有呢個雙黃神功護體啦，仲有呢個沉魚水啦，係啊，咁啊雙管齊下，咁啊再加埋好多唔同嘅骨膠原啊咁樣啦，先可以咧撐住我而家。今日嘅主題曲係乜嘢咧？咁啊開住呢個直播嘅時候咧，睇緊阿彤彤嘅時候咧，咁我唱緊一首歌嘅，呢首歌咧係乜嘢咧？係林子祥嘅一首歌，係好代表咧我自己咧而家咧呢一個 moment 咧我嗰個感覺嘅。咁一個好肚餓嘅一個人啦，咩唔係肚餓我都講得切。我嗰個咧係一個口人，因為食咗嗰個叫做減肥濕條文咧，其實咧喺邏輯上咧，我個生理上咧，我係唔肚餓嘅，但係咧就係乜嘢咧？就係有個人呢度，就好似乜嘢咧？好似呢個八雀啊，好似呢個吸血鬼咁樣咧，其實咧係唔會死，你冇血飲唔會死嘅，但係就會好虛弱咯，覺得自己成日都見到咩咧？譬如我而家見到咩咧？我要見到 Sandy 咧，我好想嚼佢咯。我見到 Sandy 咧，我覺得你似乜嘢咧？似咩啊？你好似一隻燒鵝髀。咁我見到汽水咧，咁我聽到汽水呢個名咧，我已經好想飲啦。係啊，咁啊，所以我頭先咧忍唔住咧，我就唱咗隻歌係啦。咁啊，仲要俾人影咗添，好彩咧，陣間佢唔會汽水影咗我，發覺係。咁啊，唔知道你會永遠都係最準時嘅直播，係啊，咁啊，孖八強迫症啊嘛，我話做嘢有強迫症啊嘛，咁啊，好多嘢咧都係，如果我遲到嘅話咧，我係會同你講對唔住，係啦。咁啊，琴日有講過乜嘢咧？琴日講嗰個係咩啊？哎呀，我唔叫你哋分享嗰樣嘢係嘅，可能你真係唔覺我話我係好少叫我人，其實面皮好薄嗰啲人嚟。如果我叫咗你幫手咧，如果你拒絕我嘅話咧，我會係揾窿捐嗰啲人嚟，又覺得自己好似唔知有咩問題啊。你唔好理我啦。總之呢啲係每一個人咧有自己個一個性格喺度嘅。無論呢個性格咧惹唔惹人喜愛都好咧，都係自己咧獨一無二嘅性格嘅。咁啊，我中意我自己就得啦，啦。咁啊，同你哋一模一樣嘅，係啊。每一個人咧，我成日都覺得咧，有好人啦，有或者你眼中嘅一個壞人啦。好似琴日咧，啱啱咧頭先咧分享下咧，同小編家姐講咧呢個
哥倫布嘅問題，因為我琴日咧去續約咗，咁啊續約咗係乜嘢咧？琴日我咪講咗咧一個印第安人啦，點解叫做 Indian？ 印度人又係叫 Indian 嘅咩？咁啊，我琴日講得講咗個重點係啦，但係咧我冇講到嗰個人咧，我驚我講錯咗啊嘛，咁啊當然冇錯啦，係啊，嗰個人係哥倫布嚟嘅，咁啊因為嗰陣時咧係咁啊，我自己以為自己錯咗，因為哥倫布意大利人嚟噶嘛，我今日我有碌翻書去睇翻啦，即係睇翻啲資料啦咁樣。今日你唔好理我啦，係啊，唔係直播都係咁樣。咁嗰陣時咧，葡萄牙派咧同埋西班牙派咧，葡萄牙派咧就往呢一個東方，就往印度咁啊去揾香料。咁啊嗰陣時咧，死我唔記得咗嗰個叫咩啊？咩萬帝國啊？係啦，封咗個海域嘅，咁啊所以咧哥倫布咧佢哋相信呢個地球係圓嘅，所以往西方行嘅話咧就一定會行到乜嘢咧？去行海咧一定會行到去印度嘅，點知啊就去咗乜嘢咧？去咗加勒比海嗰度啦，咁啊最後就登陸咗咧，咁啊去侵略咗呢個其實發現新大陸啦，亦係侵略咗呢個印第安人啦，叫做 Indian。咁頭先嗰個問題就係啦，咁阿小編家姐就講啦，咁你覺得哥倫布係咩人咧咁嘅樣？咁我唔會俾你咩咧，我唔會俾你跣到嘅，係啦。當然我睇到你個表情，我捉到你微表情，你梗係唔妥哥倫布嗰啲人嚟㗎啦，係啦。我中立嘅。係啦，咁啊點解咧？因為美國人嘅心目中咧，或者你喺個印第安人嘅心目中咧，咁啊哥倫布係一個侵略者嚟嘅，因為佢奴役啲印第安人，同埋咧係為咗呢個淨土咧帶嚟好多瘟疫啊，死咗好多人啊。咁啊所以咧，究竟佢係好人定唔好人咧？咁歷史咧就係乜嘢咧？歷史贏咗嗰個咪叫好人咯，輸咗嗰個就係壞人嚟㗎啦。咁啊但係咧一定有自己嘅一個判斷能力咯。咁啊所以咧我都講呢個世界冇好人或者唔好人，你可以有一啲唔中意嘅人，或者係你中意嘅人。曹操亦有知心，有關公亦有對頭人，但係最緊要係乜嘢咧？有一個人中意你自己就得啦，就係你自己中意你自己就得㗎啦。咁啊〜Love yourself 係啊，同埋咧當你遇到唔好嘅人嘅時候咧，今日我唔知道大家玩得唔係玩得，大家翻工開唔開心啦，或者你遇到一啲可能唔順心嘅事情啦，咁啊，但係咧都要記住咧，呢個世界咧就係因為咧有唔同嘅人咧，呢個世界咧先係咩咧？先係開心嘅，先過癮嘅。我之前我好似有講過嘅，因為咧阿 Sir 我咧係嗰啲椰 coconut 嗰啲人嚟㗎嘛，咁啊佢哋椰子啊椰女啊咁嘅樣，咁咧我跟佢翻嗰啲教會咧，哇啲人好到不得了啊！但係你知我哋香港人㗎啦，你唔好對我咁好啦，即係好似我打牌咁樣，你唔好下下都祝福我啦，係啊，你鬧我啦，係啊，講粗口啦，咁樣，咁啊，所以咧就係乜嘢咧？呢個世界咧，我成日都諗，如果呢個全世界咧都好似乜嘢咧，好似翻教會咁樣樣咧，會唔會乜嘢咧？會唔會唔係咁有趣咧？咁呢個世界咧一定係遇到一啲乜嘢咧？奇奇怪怪嘅事啦，咁樣樣咧，呢個人生咧先會乜嘢咧？先會有趣嘅。好，咁啊。噏咗7分鐘咧，冇嘅嘢啦。咁啊，琴日又完咗啦。咁我開頭就覺得我自己講廢話，但今日唔係啊。今日我收到一個 message，個 message 咧就係咁啊，有一個 Lisa 啦咁啊同我講，佢話我老公啊個笑點好低嘅。佢話琴日佢話唔中意我睇 OB 嘅。高啊！笑點好高係啊，笑點好高嘅。佢話咧我笑點好低啊。佢話咧我佢我睇 OB 佢反白眼啊咁樣。咁啊，但係咧佢話琴日開始啊。佢容許我睇 OB 啊，咪我話點解啊？佢話因為咧就係聽我講過印度人同印第安人之後，佢話咦，佢話原來咧直播可以有啲咁嘅小知識去聽我嘅樣，我唔知道啦。所以我覺得每一個人咧都有乜嘢咧，都有自己嘅一個風格啦。每個人都有喜好嘅咁嘅樣，咁啊做好自己就可以啦。咁啊最緊要咧喜愛你自己啦咁嘅樣。咁啊其他人嗰啲咧都係阿媽伯講嗰句啦，係李嘉誠個仔。你出區係啦，咁啊當然啦，今日我攰唔攰咧？咁啊好開心啊，最後一日啦，咁啊一年直播咧4日啦，咁啊當然啦唔會完嘅，咁啊工作咧永遠都唔會完啦，咁啊但係有工作咧先有咩咧？有動力噶嘛，唔係咩？唔係一出世就躺平好悶噶嘛，咁啊但係咧當忙裏偷閒啦，咁啊餘下3日嘅日子咧，咁啊如果女魔頭唔勞役我嘅話咧，咁啊可以多啲時間啦，可以陪下上我啦，同埋陪妹妹仔啊，同埋準備咧下一場嘅直播嘅，咁啊每一次咧嚟我下一場直播有3-4日嘅時候咧。我做完直播嗰一刻咧，我就會咩咧？好輕鬆啦。咁啊，但係之後嗰2-3日咧，我又喺生活裏面咧發生咗好多，即係雖然每一日嘅生活應該係一樣，但係咧發現有啲好趣味嘅嘢咧，你知唔知我會點咧？我心係會掛住你哋嘅。咁啊，係真係我係好想乜嘢咧？好想，所以你見我有時我姣婆係守唔到寡嘅。有時你見我夜晚咧無端白事，我就開個直播咁樣樣啦，講翻啲嘢。我驚我唔記得咗，因為我講過啦，阿叔咩嘢都唔驚。但係我冇咩點影相，我冇咩影 video，我最驚係咩咧？我最驚咧係老人痴呆症，咁我好驚冇嗰啲嘢。咁嗰陣時咧，
我懶，同埋咧我又要面，咁我唔中意影相啦，同埋唔中意呢一個拍片啊嘛。咁啊，但係咧，其實我其中一個做直播主咧，或者我有中意出現喺人哋 YouTuber 咧，即係 YouTube 嗰啲 channel 咧，我曾經有啲做訪問嗰啲咧，其實我想我係中意做。點解你知唔知道？我想我喺呢個世界裏面咧留一啲記錄喺度。我又唔係話想人哋唔記得我，唔係記得我。我覺得如果唔識我人記唔記得我冇乜所謂嘅。我希望係咩咧？有一日咧，尋源之旅，當阿妹妹仔長大咗之後咧，佢真正可能做人哋爸爸嘅時候，佢體驗到咧，佢爸爸當年對佢嘅感覺嘅時候，我相信咧。作為一個男生咧，或者一個男人咧，佢想去尋找多啲咩咧？自己嗰個爸爸嘅歷史。喺我哋以前裏邊咧，冇咁多方法咧可以揾到嘅，或者即係族譜啊，你都冇啦，咁樣。可能係咩咧？喺個第三方嗰度咧，去聽翻我爸爸係一個點樣嘅人，我媽媽係一個點樣嘅人。當然咧，佢哋嘅評價越好嘅話咧，我會感覺到越光榮或者越自豪啦，咁樣。咁我亦希望咧，妹妹仔應該好大機會係唔識講廣東話嘅。如果有一日咧，我百年歸老，佢醒起我咧爸爸嘅時候，佢想去揾我嘅時候，當然我相信咧喺 AI 咧好快咧就呢啲片咧可以變成英文啦，同埋呢一個韓文，佢會聽得明。咁啊，可能就係一啲咩咧，我個仔咧去懷念我嘅一個記錄同埋回憶啦，我自己係咁樣諗嘅。因為咧一個男人咧喺個家庭裏面咧嗰個樣貌係唔一樣。我對我屋企可能以前我哋傳統男人咧會好乜嘢，好叫做好古縮啊。但係可能出到去咧，原來爸爸咧有另外一面嘅，原來爸爸係咁風趣嘅咁嘅樣。咁啊當然啦，可能所有嘢都根本就關於 nothing 啦，冇意義嘅。咁啊，但係咧對於我自己，就算我覺得走咗之後咧，對於妹妹仔有意義嘅嘢咧，咁其實就係有意義嘅啦。就算我係死咗之後咧，我都覺得係有意義嘅。咁啊，好多謝 OB 啦，好多謝蓉蓉啦，俾咗呢個平台我啦，可以留低咁多嘅同大家咁多美好嘅回憶啦，亦希望咧大家係繼續可以喜愛我。咁啊，又講到話少少想喊添。俾係重要係咩咧？俾阿妹妹仔知道咗。爸爸原來都好，除咗媽咪之外咧，原來仲有好多人咧係曾經咧愛過爸爸嘅。嗰個愛咧係比呢一個愛情係更加之 deep 嘅。就係我同你講過咧，嗰個柏拉圖式咧，我哋個電波咁擠咗嚟嘅。OK，咁死啦！我而家講到咁樣嘅時候咧，講唔到我阿媽伯點樣喺東大門度拯救呢一個阿媽伯點樣拯救東大門第3集先算啦，今日唔講啦。咁媽伯咧係一個咧喺東大門嗰度咧，同埋呢個香港鄉公嗰度咧從事呢個嗰個乜嘢？嗰個叫做成衣行業啊，已經係乜嘢咧？已經係200多年嘅。因為點解啊？因為咧，我祖宗咧10幾代咧，由明朝開始咧，我已經係做成衣噶啦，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嗰時咧就做啲咩咧？做啲絲綢啊，去運去絲綢之路啊，同埋嗰時咧，我哋係乜嘢咧？華人咧，我哋係喺明洞嗰度咧做乜嘢咧？做嗰個布料啊。因為韓國咧以前嗰啲叫白衣民族啊，韓國啲布料咧全部都白晒嘅，有錢人咧先有嗰啲絲綢啊。凌奪嗰啲咧，我哋家族咧就係乜嘢咧？去批俾佢哋噶啦，係啊，犀唔犀利啊？咁啊，所以咧，成個東大門以前啲布啊，你估我掃完翻個歷史啊，到明朝嘅時候咧，我已經做咩咧？已經做成衣批發噶啦，邊個夠我勁？係啦，OK。好啦，咁啊講完啦，又有吹水。好啦，今日咧為大家準備嘅節目就係咩咧？今日會有少少唔一樣啦。咁啊頭先我睇到好開心嘅就係咩咧？有好多人夾啦，話我已經夾咗第1場啦，已經夾咗第2場啦。咁啊今日咧係我哋乜嘢咧？我哋叫 S88啊，汽水啊，小編家姐，我哋一台麻將咧，最後呢個夏日傾情第4擊啊。咁啊今日咧會有3檔嘅，第一檔係乜嘢咧？第一檔咧就係我哋呢間叫咩名咧？咁樣 Lovable 係啦，叫個名喺邊度？咪生好唔啦？OK，OK， 咁啊呢一度咧係 Lust 啊，呢個 APM Lust， 咁啊呢一間嘢叫做咩咧？叫 Lovable， 咁啊睇睇我哋個老闆娘先。Hello， Hello 係啦 ，OK， 咁啊有我哋咧標誌嘅老闆娘啦，佢嗱我都嘅睇咗，有預細而家，有。
哦，23，24歲啊，係啊，24歲啦，又係咩咧？從事呢一個成衣行業咧，喺呢度咧已經8年嘅時間嘅啦。咁啊 ，lovable 咧係咩意思咧？咁啊，韓文叫做 sa랑스러워，咁啊係咩？係一個形容詞啊，即係形容你好可以去愛啊，唔係真係咩咧？形容咧好討人喜愛係啦，即係我哋成日都會咧話啊，譬如我個仔係咪啊？阿常話너무 사랑스러워，真係好，哎呀好令你就係好想攬住佢，好似錫咁樣咁啊，所以咧你會覺得個名咧係會有少少乜嘢咧，偏向一個 lace 風嘅，比較可愛 lace 風啊。今日會有呢個風啊。如果你係行型風嘅話咧，我哋下次咧會偏係型格多少少嘅。咁我都講咗啦，而家咧因為咧我哋 OB 咧走上呢個國際咧，連 Elon Musk 個媽咪咧都關注我哋嘅，係啊。咁啊而家咧喺嗰個Paris 嘅LG 啊，唔係 LG 啊 LV 啊，LG 韓國嘅大哥，LV 啊Chanel 啊，佢哋都咩咧？佢哋上嗰啲設計師咧都經常咧係 WhatsApp 我嘅，係啊，咁啊問我咧下年嘅潮流嘅指標咧係點樣嘅咁樣，我話唔使啦，睇我哋直播咁就可以噶啦。OK， 咁好啦。咁啊，第一間咧有完之後咧，之後就會去第二間。第二間咧會比較特別啲嘅。咁啊，有好多直播台咧做過咩咧？做過一啲叫做普通嘅睡衣啦。今日嘅睡衣咧正係啦。咁啊，今日嘅睡衣點解正咧？頭先咧我同汽水講完之後咧，汽水隻眼係發晒光㗎。佢話乜嘢？嗱，我介紹嘅係正宗咧，真正韓國人嘅嘢啦。佢又話乜嘢咧？佢話哇！我一路都好想買，咁我陣間咧係咩咧？佢會將呢幾日嗰個人工錢咧，全部去買晒睡衣，有冇咁誇張啊？因為我本身唔係好中意着睡衣嗰啲人嚟嘅，唔係唔着，係我着嘅，係啦，我唔着搞唔掂嘅，係我試過唔着，但係好唔舒服，我冇安全感嘅，我有啲嘢保護自己，但係我係以前嗰種香港人，我覺得係着舊衫，係啦。着舊衫係啦，洗完熟係啦，洗完熟咗係啦，着舊衫啊瞓覺嗰啲人嚟啦，係啦，咪樣着到爛晒嗰啲，即係成日話我啲底褲咧穿晒窿嗰啲咧 Calvin Klein 嗰啲，我話有咩所謂啊？穿個窿，佢成日話我放屁咧。毒得滯啊！佢話永遠你嗰啲窿都係嗰幾個地方嗰度嘅。我話唔係，係磨咗啊！係我哋坐 pat pat。佢話唔係，佢教阿木木仔講咧，阿爸嗰啲屁好毒嘅，佢可以毒到嗰啲咧cotton 啊，全部都融化，毒魔啊話我。佢話我個仔就信佢，但係我話俾你聽，常我已經係信咗嗰啲屁係好毒㗎啦。咁 anyway 之後咧，最尾咧就係一個皮具嘅，就係你哋祈禱唔係祈禱啊，你祈福啊，唔係啊，係你哋嗰個許願啊，許願嗰個皮具咧，我哋今日就會有㗎啦，知唔知道？咁啊，希望咧餘下嘅4個鐘頭嘅時間啦，或者我哋3個半鐘頭嘅時間啦，我哋掌唔掌握得好咧？希望啦，咁啊咁多位同學，咁多位 Lisa， 咁多位 OP， 咁多位歡樂谷嘅朋友，咁多位新朋友，我哋喺呢一個叫做1點鐘之前咧，可以俾到大家咧放學㗎啦，好唔好啊？咁啊，如果冇問題嘅話咧，我哋而家教嗰個光，咁我哋咧今日就開始啦，我哋嘅今日嘅直播。今日咧衫係得當嘅啫，一模一樣啦，買滿1000蚊咧，今日全場嘅購物買滿1000蚊係包郵嘅，預計6個星期之後收貨啦，7月中7月尾之前咧一定會收貨噶啦。就算咧如果有啲幾個 percent 冇嘅話咧，咁我哋都會派貨俾你先嘅。咁啊頭先咧 NFG 咧我 update 咗少少，NFG 咧有30件貨。我哋出咗2000定係3000件，得30件喺我哋個立場裏面咧，好少嘅啫。咁啊，但係咧個30件咧，我而家都問佢可唔可以等。咁啊，其他嘅貨咧2-3千件貨係冇問題嘅。我唔希望咧你係嗰其中嗰個1% 咯咁嘅樣。咁啊，但係咧潮牌咧一定會有一個咁少嘅問題。North Face 嗰個鞋咧仲同你搬緊貨，其他嗰啲咧完全冇問題啦。今日好消息咧就係朝頭早咧咁啊揮掂咗啦。我同阿 Olivia 去爭貨，因為的確係因為佢係呢2日咧先出嗰個代言人出嚟嘅。代言人一出嘅話咧，所有粉絲啊咁啊再加埋個信用力啊、東亞製藥啊咁啊賣爆晒嘅。咁啊所以咧我仲搶到貨翻嚟，咁啊希望咧真係真心嘅張柏芝食華沙面係啦，我係真心嘅，希望咩咧？大家咧係真係開頭有我冇咁大力叫大家去買嘅，但係而家係由冇咧到去有，我覺得希望大家係珍惜嘅，因為點解我都講咗啦，如骨膠原冇嘅話咧，或者你食到好嘅骨
搞完啊！教完嘅話咧，係啦，咁我哋做咗啲醫美啊，我哋俾咁多錢去做護膚啊、外鼻體啊，全部都冇用嘅，係啦，生條毛出嚟啊嘛，我頭先講過，所以咧，你哋起碼就咩咧？起碼咧你買1年你先係講緊3000幾蚊，你買半年咧先係講緊2000蚊有找，仲有禮物送添，咁啊，所以咧同埋要好嘅嘢，未必係有錢買到，個個都爭緊，咁啊頭先咧個8個鐘頭裡面咧已經去咗咩咧？再去咗250 set 啦，即係成700幾罐嘅啦。咁啊，希望快啲咩嘢啦，睇啱嘅所有嘢啦，咁啊埋單就可以啦，知唔知道？咁啊，星期2 6月3號凌晨12點3場東大門就會截單嘅啦，截單之後就唔會再加單嘅啦。琴日有人中意小天使 Sandy 嗰個場個第2場咧有個長新裙嘅，有咪做條皮帶嘅嗰個許願咗啦，上咗架嘅啦，120幾蚊嗰個係皮嚟嘅，知唔知道 ？OK， 咁啊，所有嘢 update 咗啦。琴日有人話要關節嗰個葉黃素一定要食咧，關節又要食咧，個關節嗰個咧你許願嗰個咧，我幫你上咗架啦，嗰啲好輕劇嘅嘢嘅啫。咁啊唔使多謝我，係啦。咁啊斜釘還輝，我係有錢賺嘅，係啊。咁啊唔好成日咧，我上一啲嘢俾我咧，你多謝我受唔起嘅，係啦。咁啊，我覺得係乜嘢咧？你係俾錢我賺，我係更加多謝你添。我代表 OB 平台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樣。OK。成日都話開始啦，開咗幾次都未開始啦。所有人咧咁啊，又係開始啦，打個招呼先啦。咁啊，今日咧又工咗嘅，我話你做咩半邊面啊？係啦。咁啊，成個嗰個邊個唔知咩少年賭神吳鎮宇嗰個碌咁樣樣啊，係啊。其實我係叫做 Sandy 嘅各位粉絲好，各位大大嘅粉絲好，佢叫我做小天使，小天使我啦。係啦，我而家幫你重新定位小天使，同埋咧天使與惡魔係啊，女魔頭與天使係啦。咁啊，有我哋最親愛嘅小天使啦。咁啊，要講先啦，咁啊，唔好睇下小天使咧，好似由189高，其實我覺得155嘅啫，係啊155，咁啊155啦，咁啊再加埋腰咧25寸，平時咧係着緊細碼嘅，咁我哋先要介紹。咁啊第2位咧係啦，我哋行中路嘅話咧，呢個係我哋嘅中堅分子啦。所有嘅留言咧，你見到咧，媽媽而家係望住你咧，其實咧我係冇咩咧，我係冇睇你啲留言嘅，係啦。點解我可以講得咁順暢咧？因為我係唔會俾你嘅留言干擾到我嘅，係啦。就算你話咩冇貨啊，咪有黐貨啊咁樣啦，我依然都講得咁開心，因為點解啊？我已經係咩咧？心中咧已經係有如靜水一模一樣啊！所以啦，咁啊，今日所有嗰個留言咧，將會又交俾啦，係啦，去睇啦，得啦，唔好煩我啊，我係咁噶咯，係啦。OK， 之後有我哋啦，汽水小姐啦，係啦，汽水小姐啦，咁啊第3日啦，佢繼續堅持啦，咁樣啦。咁啊，見到今日最開心啊，陣間又升緊睡衣睇啊，哇！要大家沉默啦，睇佢 sexy 你괜찮아？哦耶！我唔想識字。耶！哇！真暴露狂啊！有啲 Burberry 啊，哇！係嘛？為愛情受傷啊，為藝術犧牲啊，好啦，咁啊，仲有咧，我哋第4位最好嘅朋友咧就打燈啦，係啦，呢盞燈咧好重要嘅，係我哋美女燈啊。OK，咁啊，而家咧我哋開始啦，咁啊，希望大家咧 enjoy 我哋呢4個鐘頭嘅 show 啦。OK， 唔該晒，好打個燈先。好啦，移翻你個位先。唔該晒。知道我哋出場啦。都知道我哋出場。Hello， 大家好，各位晚上好，我係大家今日 Oh Baby 嘅主播之一，我叫 Sandy， 係啦，即係大家嘅小天使。因為咧，尋日咧大帝同我講咧話咧，有粉絲咧叫咗我做小天使喎。唔係我叫有啦，已經有人叫我小天使。其實我叫 Sandy 啊，各位大家好啊，晚上好啊。我哋有好多新嘅朋友入咗嚟啊，而家係新嘅朋友咧，因為以前咧我哋都係咩咧？我哋都係一鑊熟嘅。我哋有咩糖水滾糖魚啊，係啊，撈嚟撈去，全部啲 Oh Baby 咧，好似街坊鄰里咁啊！而家多咗好多咩啦？多咗好多新朋友入嚟啊！咁啊，同埋Elon Musk 媽咪啦，係啦，馬雲啦，係啊，同埋奧巴馬個太太嘅，係啊，多謝你啊！仲有係啦 ，OK 繼續啊，係。各位晚上好，歡迎加入我哋 Oh Baby， 各位新嘅粉絲，大家我哋熟嘅 O 粉，各位晚上好，好啦，事不宜遲啦，大家嗱，今日咧我哋所有身上着嗰啲咧，全部都係有得買嘅，除咗自己個見唔到嗰啲就冇得買嘅，係啦，見到身上嗰啲咧，全部都有得買嘅。今日第一個品牌咧係 Lovable 嘅意思即係乜嘢咧？你有個獨特嘅見解。係啦，野人憐愛。野人憐愛係啦，呢一個唔知係咪佢嘅歇後語咧？想俾啲 message 你哋。唔係啊，我就諗起悶悶仔咯。
你所有小我朋友以為你係諗起啲 Lisa 們添。Blackpink Lisa 係啦，係嘛 Blackpink Lisa。Blackpink 定 Blackpink 啊 Blackpink 佢啦，？Blackpink。我會幫你哋買 Blackpink 演唱會，有歐陽震華啦，有呢個郭晉安啦，係啦。係啦，嚟啦，事不宜遲啦。今日咧介紹嘅咧，亦都係有我哋而家身上嘅 T 恤款嚟嘅。OK， 好啦，先講一講呢一件先。呢一個咧有少少 lace 花邊咧，有少少呢一個透透地嘅感覺。如果你話咧平時着 T 恤咧，通常咧唔係咁中意有啲束縛啊、搭住啊，夏天嘅時候咧，想遮一遮手臂咧，呢一個咧 perfect 啦，啱晒你啦，唔會話太 fit 身，有少少小性感啦，有個蝴蝶煲喺度啦。除咗呢一個之外咧，我哋其實有3隻顏色嘅，呢個係長版嚟嘅，做咗一個小小心思，一個蝴蝶加心心咁樣，有埋佢哋嘅品牌喺度啦 ，Lovable 野人戀愛啊！咁有3隻顏色嘅，呢一個咧係一個棉質嚟嘅，100%棉質，係啦。咁呢個胸寬咧嚟啊，你胸寬嗰啲你嚟啦。OK， 因為100% 上面啊，摸摸個質地先，摸摸個質地先。個質地嘅話咧，唔算好厚嘅，呢一個屬於係薄面嚟嘅。但係你睇睇透唔透先啊，永遠都係嗰句噶啦。咁啊睇睇透唔透啊？透嘅程度嘅話咧，打咗馬賽克咁樣啦，咁啊。小透呢件係小透嚟嘅。請問今日小天使你着咗咩啊？嗰個內衣係咩色？黑色。黑色內衣都係黑色。係啦，咁黑色內衣嘅話咧就唔會好覺㗎。咁你當然唔好着嗰啲紅色啊、嗰啲紫色啊咁樣咁性感嗰啲啦，係啦。係啦，呢個咧有3隻顏色俾大家揀嘅，灰色係襯咗個白色啦、黑白拼啦，同埋我身上呢一個白底黑蝴蝶咁樣嘅。咁一模一樣咧，全部咧今日睇嘅呢度咧，都係全部都係 free size 嚟嘅。咁啊，即係大部分人咧，任達華個細佬咧，任何人咧都可以去着得嘅。咁啊，胸口闊嘅話咧係44寸胸，長係67 cm。咁因為小天使咧而家佢着緊咧，佢係攝咗衫嘅67 cm 咧，屬於一件長 T 嚟嘅，屬於長 T，即係咩意思咧？即係遮 pat pat 嘅。咁啊，講翻個標準先啦，48、49嘅話咧就老肚臍噶啦，55嘅話咧，一般我哋叫中 T 啦，6字頭嘅話咧就長 T 咧 pat pat 噶啦，7字頭嘅話咧差唔多你可以當 one piece 咁着噶啦。咁啊，大家了解，我哋所有講嘅胸口咧，全部都係用寸嚟計嘅，我哋香港人用寸嚟計嘅，長度嗰啲咧我哋會計翻 cm 㗎，咁啊自己個腦裏邊啦，自己腦補啦。好，而家睇睇啊，呢一個牌子咧，我哋喺聽下老闆娘講咧，已經同香港合作咗8年啦，但大部分咧做咩咧？做代購啦，同埋咧有好多就係嗰啲叫做鋪貼係入貨嘅，咁啊所以咧直播嘅話咧，佢話有做過幾場，台灣咧嘅直播咧會比較多少少嘅，咁啊亦係俾少少都係啲個新意大家啦，因為我知道你有人想叫我做飛化，有人做呢一個 long clip 啊，兩夫妻啊，成日Rumba 咁樣，咁啊但係我希望咩嘢咧？大把貨，咁啊人哋唔做嘅，咁我唔係人哋唔做，人哋冇嘅，我希望係有，人哋有嘅話咧，咁啊留翻俾蓉蓉做就得啦。我中意做啲新嘢嘅，係唔係好悶啊？係啊，咁啊人哋台都係睇嗰啲嘢，咁我哋點解要睇 OB 啊？咁啊就係因為乜嘢咧？我哋有咩咧？我哋得嘅媽爸係啊，帶領潮流啊，係啊，咁啊都係話 Chanel 而家都入嚟睇緊我哋啊，係啊 ，Gucci 都而家入嚟睇緊我哋啊，都希望可以睇到咩新。你真係拯救咗成個東大。Yes， 唔係我而家拯救 fashion 界，拯救成個 fashion 界，因為我屋企200幾年都係做衫嘅，係啦，好。OK， 講價錢先啊！講到天下無敵啦，呢個款你會見到，如果你係 lace 控噶啦，講明啦，呢一個牌子咧，如果你話我完全好 Q 真 lace 嘅話咧，咁你而家可以去屙個屎啦，咁啊去瞌一陣啦，個半鐘頭之後我哋可以再見噶啦，因為全部都係 lace 嚟嘅，因為佢嗰個 designer 咧，即係頭先啦，我哋24歲嗰個妹妹啦，咁啊就係咩咧？就係佢哋嘅老闆咧，亦係 designer 啦，佢係極度係 lace 控嚟嘅，所以所有嘢係咪都會有塊 lace 喺度噶啦？比較女性化少少，好咁啊！價錢係咩咧？呢件係大蝴蝶結圖案上衣啊！價錢係幾多？價錢係幾多？記住價錢，今日買8件有88折啊！208蚊，208蚊開咗估啦！即係咩意思咧？Around 都係呢個價格嚟噶啦，208蚊88折之後183蚊，183蚊。咁啊，中意嘅關鍵字係14，咁啊14嘅白色係14A，14B 係灰色14C 係黑色，咁啊如果中意嘅話咧，可以咧加個關鍵字，我都講咗啦，加咗關鍵字唔代表係俾錢嘅，代表參與咗嘅啫，咁咪可以擺落嗰個購物車嗰度咧，陣間你再篩走去嘅，咁啊啱嘅話咧，合眼緣咧就好似咩咧好似啲仔仔咁樣啦，去揀啲仔仔咁啊，眼緣坐低先啦，坐低先係啦，咁啊幾開心係啦，坐低5、6個咁樣，係啦，坐低先係啦，最尾先攞手袋啊，好。咁啊，下一個睇乜嘢咧？睇呢一個2層小花邊闊腳短褲啊！咁啊，佢係條咩嚟咧？係一條咧半裙嘅褲嚟嘅。咁啊，睇個 detail 先啊。係啦，呢一個咧係一個有少少通花㗎啦。
亦都有個 ruffle 個邊邊喺度啦。呢一條咧，我而家身上係着住黑色，汽水咧係着住白色喺身上面嘅。咁除咗黑白之外咧，仲有一條紫色，呢個咧係薰衣草紙嚟嘅。咁你哋實會問啦，喂，裡面會唔會內膽啊？有冇內膽？有，佢有裏部嘅滑捋捋，係啦，呢一個咧。我覺得係百搭嘅，如果黑色同白色，你睇下，阿汽水就着咗條白色，我就着咗條黑色。呢個兩邊咧仲有個袋仔，係啦，呢個咧仲兩邊仲有個袋仔嘅，好似一個裙仔咁樣。好似芝麻卷咁樣樣。點解要芝麻卷？好肚餓，就好想食嘢，一咬 OK。一陣間係還咗俾。一咬 OK。一下咁樣，係啦，呢俾我咬一啖。嗱呢條褲嘅腰咧，我25寸腰我係 OK 嘅。咁啊，呢個咧亦都係橡筋褲頭嚟㗎啦。最長係可以掹到幾多？呢一個唔算係好勁長嘅，我可以俾你睇，呢個係30嚟嘅，掹到係30。咁啊，如果你需要嘅話咧，我而家攞個尺睇睇準唔準先啊，俾我哋嘅情報啊。OK， 唔該晒小編家姐。我仲未幫你改個名，我唔中意講小編家姐，我遲啲又幫你改個名。你又想講啲咩名？係 OK。放馬過嚟。係作足嘅，係啊，啱啱好啊，啱啱好30嘅30，15寸乘2啊30啊 ，OK， 25到30寸長係52 cm， 咁啊，如果係乜嘢咧，係薰衣草迷嘅紫色迷嘅話咧，咁啊紫迷 3B， 咁啊價錢係258蚊，咁啊88折之後227蚊啊，係一條算係咩咧？係個唔通透嘅 lace 咯，係咪咁講？係啦，呢一個係嗰啲通花 hip 啊。係啦，通花嚟嘅。咁我呢一個咧，就算黑色咧，我裡面咧都仲有一個裡布啊。咁當然啦，打底褲係一定有㗎啦。OK， 係啦，所以咧你唔需要擔心會唔會透。頭先咧汽水嗰個咧係着咗黑色喺底㗎，咁你着咗個白色咧都睇唔出，係啦，都睇唔到唔透。係啦，呢一個指數。OK， 關鍵字係3，咁啊3A。另外咧頭先粉紅色、粉紫色係3B。pat pat 係40寸 ，pat pat 係40寸啊！咁啊，另外呢個係3C， 少少似乜嘢咧？似裙仔嘅乜嘢咧？係裙褲嚟㗎，短褲嚟㗎。咁啊，闊腳短褲，2層小花邊啊！咁啊，啱啱嘅，睇一個小花邊，係啦，佢呢一個通花咧有少少同我哋平時嗰啲有啲特別啊！呢個好似個蝴蝶仔咁樣㗎，我哋平時嗰啲咪花嚟嘅，呢個咧係蝴蝶仔嚟嘅，非常之可愛青春。係啦，呢一個青春睇落去咧減齡啊 ，OK？ 青春。真可愛青春，都好過鵪鶉。咁嘅你，光陰似金 ，OK， 好，咁啊，而家好啦，轉啦，好啦，而家我哋睇咩啦？我哋睇汽水啦，汽水嘅上身啊，汽水上身呢件咧係Lynn姐改名啦，叫蝴蝶花lace 披肩上衣啊，哇，改得非常之好啊！咁啊，佢係乜嘢咧？佢係一個2層 layer 啦，2層 layer 咧，一個就係 lace layer 啦，一個就係咩咧？個邊嗰度咧去做翻出嚟嘅。咁啊，其實係乜嘢咧？其實係車上去嘅。咁啊，好似一個咩咧？好似一個披肩一模一樣。換衫後面。哦，好啊，因為我諗住影相係咪？哦，你影相。係。OK， 哇，咁樣。係啦，因為我哋呢度地方淺窄，唔好意思。咁大鑊，而家咁樣交少少俾你啦，咁樣。OK， 得唔得呢個？平身 OK。咁啊，係有咩咧？係個 lace 嘅。留意乜嘢咧？留意個 lace 咧，上面呢一度咧係一個蝴蝶嚟嘅。呢個唔係一個嗰個蝴蝶結嚟嘅，呢個係一個蝴蝶花嚟嘅。蝴蝶花。咁樣有3隻顏色嘅，3隻顏色。呢一隻咧係一個深唔係叫深藍咯，我覺得係深未至於到 navy blue 嘅，但係咧有少少有。深藍與藍色嘅中間啦，係啦，咁啊配咩咧？撞呢個黃字，咁啊另外咧灰色咧係撞色綠字嘅，咁啊黑色啊就 black pink 啦，係啦，咁啊就係咩咧？就係呢個撞粉紅字嘅，咁啊呢一個嘅關鍵字係乜嘢咧？純料嘅100% 純棉，胸闊45寸，長係70 cm 係錯嘅，冇可能70 cm， 呢件冇可能係70 cm 嘅，70 cm 取彈嘅，重播嘅踩冇得彈，冇可能70。67係嘛 ？OK， 都唔係抽完死啦，唔係我抽完嘅。係啦，咁我睇我唔覺得係70啦，67 cm 啊，咁啊差咗3 cm， 唔好意思啊。咁啊關鍵字係1，咁啊價錢幾多咧？238蚊，88折之後209蚊。咁啊中意呢個 lace 蝴蝶花嘅話咧，如果係蝴蝶胸嘅話咧，哎呀 little butterfly。Excuse me, sorry， 係啦，咁啊就可以，我自己都想冚自己2巴。好啦，咁啊1A 就係而家咧汽水着緊嗰個，另外咧而家你個灰色嘅係
1B，另外呢一個咧 Blackpink in your area 嘅話就係1C 啦。好，唔該晒。下一個 next 238蚊，238蚊啊，唔該晒。嗱呢一個咧就比較特別少少啦，佢做咗一個大領 ，OK？ 呢個領仔咧係一個 lace 邊咁樣啦，前邊呢度肚唔肚餓啊？請你食雪糕。我唔食甜嘢㗎 ，excuse me。係啦 ，ice cream delicious 啊 ，OK， 好好味係嘛？係啦，呢一個雪糕款呢一個咧就做咗個特別少少㗎啦，個領嘅位置咧呢一度咧好似做一個小領咁樣。頭先個胸闊啊，唔好意思啊，有人問一問胸闊啊 ，Linda Chan 頭先個胸闊啊，胸闊係44寸呢個 sorry 嗰個一樣呢個45寸70 cm，238蚊，88折即係209蚊全面啦 ，OK。關鍵字睇埋呢一個講多次啊 ，OK。好，下一個 next 啊，繼續。嚟雪糕出場。嗱，呢個心我俾個黑色嘅大家睇一睇啦。呢個對比度咧睇得清楚啲啦。有一個大領係一個 lace 領嚟嘅，背面係咁樣嘅，亦都係屬於一件長 T 嚟嘅啦。T 啊，我先 hit 你啊。係啦，呢個咧亦都係88原則啦。背面俾大家睇一睇。혹시 사모님 워싱 했나요？係啦，워싱。安呢就係啦，呢個三隻色。係啦，三隻色俾大家揀啦。呢一個咧係一個雪糕夏天嘅色彩，8x8棉質。呢一個咧，如果個胸襟嘅話咧係44寸啦，衣長係67 cm， 係屬於一件咧長身㗎。對我嚟講咧已經冚晒個 pat pat 㗎啦，呢個位置 OK。係啦，三隻顏色價錢幾多啊 ？OK，三隻顏色啊！先講價錢先。咁啊 T 恤嘅話238蚊，238蚊，88折之後209蚊，全面100% 啊！咁啊而家咧小天使着緊嘅係乜嘢咧？灰色16B 係灰色，咁啊手頭上而家攞住右手邊嘅話咧係16A，左手邊嘅黑色嘅係16C。個人覺得邊隻顏色好睇啲咧？개인적으로 아니 그 어떤 게 제일 잘 나가요? 그럼 두 번째? OK， 好啦，咁啊睇下你心目中咧估唔估到啦？3、2、1，最好賣嘅係灰色，係啦灰色。咁啊之後黑色同白色咧係差唔多，叮當碼頭啊 ，OK， 要影相先知道啊，要影個鼻位先知啊，係啊。OK， 咁啊再講多次，238蚊，209蚊，關鍵字係16。咁啊16B 做膽就拖16A、16C， 咁啊自己去睇啦。呢個唔使包色啊，唔使包色，自己中意咩色就咩色啦。我實物睇嘅話咧，其實都冇咩所謂。我會覺得白色係最普通嘅，因為點解咧？白色同呢個白色係比較撞啲，會比較 sharp 少少嘅話咧，黑白嘅對比度勁，但係有少少復古。灰色係比較最簡單、最容易接受到啊，我覺得係。咁啊一樣咧有少少咩咧？有少少 vintage 做舊咗咁啊，一樣係。係啦，呢一個佢個印花係有少少舊款嘅懷舊 feel，OK， 仲要有啲 sprinkle 喺上面添，OK。好，呢一個。多謝晒，下一個 next。OK， 而家再睇啦，下一個嘅，下一個。咁樣你咪唔使，我哋咪唔使咁逼打晒交咯。你逼咁你要出去啊嘛，咁你我唔使出噶啦。你唔使影相咩？唔使啦，佢喺度企喺度影咗。得 OK。係啦。好，下一個啊，呢件咧係花邊鏤空鎖骨露鎖骨領口上衣啊！哇，係喎。Lin姐改名嘅時候咧，我係自己一睇翻，你真係佢同佢形容係一模一樣嘅喎。如果你而家係冇咩咧，如果你係失明人士嘅話咧，聽緊我哋直播嘅話咧，呢一個名咧真係改得一定好，你可以幻想到出嚟啊！花邊鏤空鎖骨領口上衣係啦，完全 perfect 啊，係啦。咁啊見到呢個 lace 咧，我自己幾中意呢個 lace 色嘅。呢個 lace 咧，再加埋少少魚網咧，你哋知道我啲男人都係變態㗎啦。一見到呢啲嘢就開始乜嘢咧？興奮㗎啦。咁啊，所以咧我都講話性感係乜嘢咧？性感係露少少啦。咁啊有啲魚網啊咁樣啦。咁啊可能我哋以前中意出海捕魚啊，一見到呢啲我哋完全抗拒唔到啊！所有嘅抵抗能力啊，好似中咗愛滋病一模一樣啊！全部都咩啊？全部都係零抵抗能力啊！哇！呢個我 freestyle。我都覺得自己好犀利啊！如果在座你老公都喺度嘅話咧，應該都喺度笑到流口水啦。啲眼水係流口水，原來咁你要小心啲，流口水有可能你中咗嗰個柏金遜症。好，今日再睇個袖口先，睇睇個袖口係正常 T 恤袖口嚟嘅，下面嘅話咧係有收皮嘅，係有收咗邊嘅咁嘅樣。OK， 咁啊之後咧最重要其實嗰個重要嘅位嘅話咧，我自己中意嘅話咧係呢一個網紗啦，做咗一層啦兩摺嘅係啦，一個 lace 咁我都講咗啦。如果你係好憎 lace 嘅話 ，lace 係好憎嘅話咧，咁啊唔啱噶啦。呢件係有少少咩咧？有少 lovely lovable 啊，同佢個名係一模一樣啊，係好惹人憐愛嘅，係啦。
咁啊你成日都會咁樣嗰啲嘅話咧，即係嗰啲好得意啊，嗰啲好打意啊嗰啲咧，咁我諗咧你係啱呢個牌子噶啦。好，咁啊價錢先講講先，呢個價錢咧，哇呢個價錢咧，因為佢個做工多咗咧，個 detail 位多咗咧，所以價錢咧，哇好難抗拒啊！幾多錢啊？25,800蚊啊！我哋而家做緊幾多錢啊？0.1折，258蚊，88折之後227蚊。咁啊網紗當然啦，網紗嘅部分咧係咩咧？係 poly 嚟嘅。咁啊其他衫嘅咧係 T 恤咧，棉100%啦，胸46寸，長係70 cm。咁由於有白色嘅關係啦，牽色。咁我再睇睇啦，透唔透啊？呢個咧屬於薄 T 夏天系列嚟㗎。會算係穿透㗎，所以要着翻黑色嘅內衣咧打翻底啦。胸口76寸，長係70 cm，我當呢度 T 恤67 cm 會好啲。咁啊，關鍵字呢一件咧同頭先嗰件咧，我覺得頭先頭3件咧你可以執一件係啦。如果呢一件嘅話，你真係 lace 控嘅話咧，我近睇嘅時候咧，當我立一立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咩咧？會吸男人嘅眼球嘅。我而家又夾住啦，係啦，我自己都忍唔住嘅。好，咁啊呢個係2係關鍵字。汽水依家着緊嘅 navy blue 2C，另外嘅2B 係啦，呢一個咧粉紅色咧係屬於咩粉啊？呢個紫粉嚟嘅，呢個意粉，紫粉咧配咗一個咧姣婆綠字嚟嘅。咁啊，另外就係咩咧？2A 白色嘅話咧，呢個配呢個係咩咧？暗 peach 係啦，暗 peach 啊，即係暗土色嘅字嚟嘅呢個係。咁啊3個嘅話咧，你而家估下啦，邊一隻色咧係韓國最好賣嘅啦？사장님 추천. 이거는 색깔랑 똑같아요. 화질라고. 네네네. 굳이 하나 골라야 되는. 개인적으로 핑크? 오 이유가 뭐예요? 이 핑크가 흔하지가 않아가지고 OK， 咁咧佢話3件咧都係叮當碼頭啊，即係都係不相伯仲。咁啊，但係咧，佢話如果咧老闆娘嘅小私心嘅話咧，佢會介紹你呢一隻色，因為咧呢一隻色咧唔多，咁啊，所以咧可能喺你嗰個衣物櫃裏面咧，如果你想儲齊一對彩虹嘅話咧，咁啊可以乜嘢咧？可以去揀啦。呢隻色咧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顏色，其他嘅顏色咧你都會喺其他嘅衣物嗰度咧可以揾到嘅。好啦，咁啊啱嘅話再講多次，關鍵字係呢個粉紅色係2B 啊，2B 汽水係着緊2C，另外咧白色嘅咧係2A。OK， 冇問題 ，next。好嚟啦，輪到我呢一件啦。嗱呢件咧，我可以推薦俾大家啦。呢件老正喎，呢件係啦，呢一個咧正裝少少嘅。你如果平時咧翻工斯文衫又得啦。如果你話咧隨性啲嘅，襯條牛仔短褲啊、牛仔褲啊都可以噶啦。呢件咧係百搭噶啦。首先俾大家睇一睇先，佢咧好多個層次感，但係咧佢一啲都唔累贅，亦都唔會話好重好厚，因為咧佢話咧呢一個咧係超薄，白色喺手上嘅話咧有少少透，但係咧佢有好多唔同嘅紗啦，同埋有啲 ruffle 啊，仲有呢啲咧叫做咩？叫做咩啊？呢個叫做 lace 啊，係啦，呢個 lace 咩啊 ？lace 中文叫咩啊？蕾絲咯，蕾絲啊，中文咪叫 lace 咯，我哋係中文係叫 lace， 英文又係叫 lace。lace 係真係叫蕾絲啦。哦，好似個絲帶邊咁樣。中文就叫蕾絲。係啦，蕾絲。咩嗰個咩蕾啊？嗰個性感尤物啊，又係魷魚啲 friend 啊，嗰個嗰時咧拍《極速傳說》嗰個啊，阿 Sky 哥哥啊，嗰個咩陳希雷定唔知咩雷啊？哦 ，OK， 唔好記得，唔好意思。係啦，嗱，佢嘅手袖位呢一度咧，佢仲有少少窄袖嘅。咁呢一個咧有少少跌膊啦，唔會話影到你個人好橫啦，好大隻咁樣嘅。同埋呢一個手袖位咧，遮晒我哋嗰啲。呢一件咧，你唔着小裙仔嘅話咧，其實你配翻嗰啲好似少少西褲或者點樣樣，你我哋翻工其實 OK 喎。我覺得呢一件係好，因為我去乜嘢咧？去嗰個叫咩？我去嗰啲開會嘅時候咧，係啊，見人哋嗰啲 smart casual 係啊 smart casual 好多時係着呢一種。係啦，呢一個咧又可以翻工啦，又可以拍拖啦，係啦，又可以落街啦 ，high tea 都得嘅。又可以落老懶啦。嗱，有3隻色俾大家揀。嗱，黑色咧，你可能睇得到咧，會比較 detail 位多啲啦。我欣賞佢咧，全部都係咧垂直咁樣咧，有唔同嘅折咁樣啊，好似做咗個百折咁。但係咧，你行路起上嚟嘅時候咧，係好飄逸嘅感覺。呢度有3隻色嘅，白色啦，我身上呢一個杏色啦，同埋黑色3隻色。好啊，全面100%啦，胸46寸，長係65 cm 啊。咁呢個價錢，呢個價錢我估要300幾蚊咯，唔使喎。
今日咧，我諗係398蚊，唔收你啊！咁收幾多啊？298蚊啊，都唔要你啊！258蚊我求下你收，唔要啊！我哋228蚊啫，228蚊可以買到，係啊，真係可以買到。咁仲有冇折啊？有折啊！買8件嘅話，201蚊啊，201蚊。咁啊係嘅話，關鍵字係乜嘢啊？唔俾你睇12係啦，我要講晒係啦，12啊12，咁啊12嘅話咧，第一個就係白色係12C，咁啊另外咧就係咧，而家呢一個叫咩咧？叫做奶茶杏啊，奶茶杏，哇死啦有肚餓添，奶茶杏係啦，咁啊 Mocha Beige 喎，叫抹茶 Beige 喎，幾靚喎呢隻色，我覺得個名覺得幾好喎，係啦，咁啊12A 係咩咧？12A 係黑色，咁啊個心裏面咧諗一諗啦，邊一顏色咧韓國最受歡迎啦？咁我哋又問啦，問蘇妹靚晒。 이거는 아이랑 베이지. 아이는 이거는 베이지죠? 네네. 이거 아이보리. 두 컬러 다 잘 나가요. OK，咁啊係啦，聽到啦。嗱，我又好似受人影響咗。佢講完我又覺得係，因為咧佢呢一隻 lace 咧，佢係嗰啲冇唔係嗰種咧花嗰隻 lace。唔係你一冇哥德式嗰隻咧，你就唔夠咩咧？唔夠性感。葱花嗰隻，唔係通花嚟嘅。係啊，唔係通花嗰隻 lace 咧，佢中意通花嗰啲。係可能我自己覺，唔係會你有種神秘感啊。哦，係啊。呢一個係若然，通花嗰啲咧係多數咧係現多啲俾你睇。係啊，諗起以前有首歌叫《阿拉伯女郎》，唔知啊，我突然間翻咗古台。好啦，之後咧我自己覺得係咩咧？我覺得呢隻色係值得買嘅，因為頭先講句啦，又係呢有少少係淺紫色嚟嘅。我覺得係奶，即係佢奶茶得嚟咧，佢落咗啲乜嘢咧？落咗香芋啊！係香啊，芋奶茶你肚餓你真係好肚餓啊，弟弟。係啊，嗱，黑色呢個係 A 嚟嘅，12A 係黑色，跟住咧奶茶色我呢一個咧我自己本身都幾中意呢隻色，12B 係香芋奶茶香，芋奶茶抹，OK。香奶茶。係啦，跟住 C 咧就係呢一個12C 就係白色12C，記得加數量啦。我見到應該有啲新粉絲嘅，你撳關鍵字之後要加1就係買1件，加2即係買2件，如此類推。新嗰啲唔叫粉絲嘅，新嗰啲係過路嘅啫，係啊，新朋友新朋友係啦，嚟咗2-3次嗰啲先叫粉絲，係啦。喺我哋嗰度，大家 welcome 嘅，係啦，無論你第一次入嚟又好，長抱長都好，都係我哋。最緊要係乜嘢咧？最緊要喺度買衫嘅話咧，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咧，我哋公司係絕對會負責任嘅，因為我個名叫咩名啊？爸爸，馬伯喺揼骨裏面係做得最好啊！做咩最好啊？服務係最好嘅，我哋係啊，服務最好啊！所以咧，如果有啲咩問題嗰啲咧，我哋唔會乜嘢咧，唔會鬧你啦。咁啊，有咩嘢㗎？你濺口水啊、發爛渣嘅話咧，我哋乜嘢嘢都賠俾你㗎啦，賠埋條命俾你啊！好，我哋下一個 next。做咩笑乜嘢啫？你哋第一次睇我直播咩？喂，咁樣啦。好，嚟下一個汽水妹妹。OK，咁啊呢一個叫咩咧？哇，大塊田啊，大塊 lace 拼布上衣，我都講嘅真係殘障人士、失明人士都聽到我講明啊。大塊 lace，我眯埋眼我都諗到個樣啦，係啦，大塊 lace 拼布上衣係啦。佢又係一模一樣啊，好性感啊！我又係啱啱我冇啊，我眯埋眼啦。我而家一眼啊睇嘅話咧，我係的確係會俾佢乜嘢咧？俾佢一個小布嘅地方咧去吸引住嘅。而呢個 lace 咧就頭先我講啦，我比較中意嗰啲 lace 花啦，個花紋咧比較靚少少嘅。咁啊，再加埋咧，其實咧我真係好得意喎，男仔睇嘅咧，如果你呢件衫嘅話咧，你枕一個 V 型，我唔會睇你喎。係啦，如果你第一個 V 型咁樣樣咧，我覺得冇咩特別嘅。但係你冇呢個 lace 嘅話咧，你呢度有條邊嘅話，呢度露出嚟啦，我哋會睇嘅。即係有啲衫設計咧，咪個心心咁樣樣嘅，開咗天眼。之後我又覺得性感啲。之後咧最賤係乜嘢嘢咧？你再加多塊 lace 布咧，我哋會再覺得更加性感嘅。你越睇唔到就係越性感嘅，人就係咁樣樣啦。得唔到嗰啲咧先係最好嘅，係啦。得到嗰啲咧又唔識珍惜，到失去嗰個時候咧就後悔啦，係啦。死人麻甩佬，衰人。好 OK。咁啊，再睇睇啦，同呢個之前嘅少少嘅 design 咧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咁呢一個咧個 lace 咧應該係貴少少啦，所以呢個價錢咧係498蚊啊，唔收你啊，368蚊，求下你啦，唔要你啊！今日幾多錢？300蚊找22蚊，278蚊，仲有88折之後245蚊，245蚊，即係300蚊減55蚊啊！可以上車，棉100%，胸口44寸，長68cm 啊！而家你有3隻顏色揀，第一個右公左嘅係4黑。係4A 係黑色，咁啊另外右公左嘅係乜嘢啦？係
4B，咁啊另外咧粉紫色嘅4C，咁我覺得咧今次咧 Loveable 咧 Loveable 咧係好啱我哋咧Lisa 或者好啱我哋咧original 嘅OB 粉絲嘅，因為點解啊？好多人迷紫色，佢呢家係特別指控嚟嘅喎。好，咁啊又問先喺個心裏面啊，自己諗一諗啦。5、4、3、2、1，究竟邊一個色係最好賣咧？我估係灰色，我話紫色。紫色。OK。 이거 언니 뚜라. Yes。 학생이에요.馬質水。OK，係啦，紫色係最好嘅。香避開 bubble tea。係啦 ，Bubble Tea。OK。 예쁜데？係啊，佢話呢個都靚。 이거 똑같아요. 哦，呢兩個都好賣，呢個第二位啊，第二位反而咧頭先話好受歡迎嘅灰色，我覺得點解咧？呢一隻嗰個 peach 嗰個係啦，個 peach 嗰個色好似撞灰色，我覺得撞得冇咁靚，唔係，sorry，我完全係睇唔到嗰兩隻色，我淨係睇到紫色。係咪？淨係係啦，係啦，即係又係我同我老婆講嗰句説話，點解我隻眼有兩隻眼，但係我只會出現一個你？OK，哎呀，救命！眼中只有你。唔係你明唔明白？好奇怪，眼我有兩個，但係我眼裡面只得你一個。OK，好，下一個 next 278蚊，278蚊，245蚊啊！唔該晒。啱笑嘅唔該笑下嚇，唔笑嘅話咧，其實呢個世界係好苦悶嘅嚇。哈係啦哈。希望大家咧去呢個珍惜下咧香港直播界啦，係啊，唯一可以做到棟篤笑嘅直播主。拜拜！我好希望咧有一日咧，東方星會揾我啦，黃子華會揾我啦，我當然唔會啦，係啦。我希望 Jimmy 會揾我，係啦。哇，可以我自己會努力啲去作啲段出嚟添。嗱，呢一個咧絕對係媽爸中意嘅 lace 嚟㗎，OK，lace 嚟㗎啦。呢一個咧係一個花花啦，若救隱命！救若現嘅。命！我知道好耐啦。嗱，前邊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啦，喺個哇，你係咪好中意呢個位啊？嗱，我好得意喎，形狀都係重要喎。男仔咧，如果你對正方形冇咁喜愛嘅喎，即係我自己個人啦。如果你係圓啲，係啦，圓啲啊 V 啲嘅話，越圓嘅喎，唔知啊，總之係有個感覺你呢個我知圓形嘅時候，通常會聽到啲咩聲？啊嗚嗰啲咧，咪嗰啲咯。唔知可能唔係，其實女仔男仔大部分係中意啲流線型嘅嘢。你見到跑車點解 Porsche 咁經典咧？因為 Porsche 好多嘢佢都係圓嘅。但係咧，你睇以前咧，法拉利嗰啲咧正方方，有啲男仔中意啲好似機械人咁啲，女仔有啲嘢係中意啲咩咧？中意啲流線啲嘅嘢，我覺得係。我自己覺得，我偏女性化咯，可能係。Yes，OK。係啦，嗱呢件咧呢個胸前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做咗一個正方形㗎啦。嗱呢個咧就唔係啊大帝中意嗰啲，佢中意流線型嘅。OK，係啦，跟住呢度咧亦都有啲花花手袖位啦。咁呢一個咧，我係接咗衫上去㗎啦。其實咧，佢都係 cover 到好似我個屁股嗰度㗎啦。絕對對我嚟講一樣啊！所有 T 恤全部都係67至到69啊！係啦，嗱呢一個棉質嚟嘅。呢件收皮，呢件唔得，唔得喎！我覺得顏色，我覺得應該係藍色係最好嘅。我中意啡。 흰색이랑 흰색 똑같아요. 咦？個出嚟嘅？你中意啡啦。咦？嗰度齊藍嘅啫。 네, 두 개 똑같아요. 哦，OK，佢兩個一藍色樣。同啡色係一樣嘅，係一樣好咩賣啊！係啦，因為咧有時咧係中意啲啡色系列深色，但係又唔想着黑色，所以咧啡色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OK。呢隻啡色咧，好似我哋細個咧上車嗰啲屋企嗰啲家私咧，中意鋪個哦，嗰啲桃木嗰啲係咪？係啊，唔係鋪個唔知會鋪一塊啡色嘅 lace 布喺個 sofa 嗰度嘅。我啡色嘅利是寶。阿媽嗰啲啊，唔知歐嗰啲咧，佢有個我知 lace 但係啡色嘅咩？唔係通常唔知啊白色嘅咩紅色。有啲杏色嘅係啊，即係我唔知我因為我睇翻我細個出世嗰啲相喺個 sofa 上面係有啲咁嘅布，係啊。係啦，嗱，大家中意自己揀啦，因為咧藍色同啡色咧，店主話咧係呢一個咧 hit 嘅顏色嚟嘅，白色咧就稍為遜色少少，但係都有人中意，有人喜愛嘅。好嘅，價錢係幾多？價錢係幾多？248蚊，248蚊，88折之後218蚊啦，唔需要裝19會員啦。今日你只要買滿3件嘅話有95折，買滿6件嘢有9折，買滿8件有88折。咁啊，今日3檔嘢任執就可以啦，8件以上全部都係88折嘅。如果你係真係買得2、3件嘅話，亦係我哋 OB Family 嘅話，咁你可以揾得個信得過嘅揸 fit 人，例如林德昌係啦，林德昌啊呢一類咧係我哋咩咧堅盾啊，我哋嗰個最有力嘅咩啊，最有力嘅後盾啊係啦，咁啊我哋啲
全部揸 fit 人咧就可以幫你哋咩搖旗咁啊買本8件以上啦，咁啊大家都可以攞到88折啦。咁啊 OK， 關鍵字係13號 A 係白色啊，白色咁啊頭先講過啦，韓國唔算好受歡迎。咁啊第二個係咩嘢咧？第二個就係啡色13B，另外係13C。我個人我自己中意呢個 navy blue 配呢個粉紅色，係啦，我都係。係啦 OK。呢兩隻真係熱門顏色，大家自己揀啦。OK， 呢個100%棉質，100%棉質，呢個咧舒適嘅，係啦，有少少透。如果你話咧白色會唔會透咧？會，呢個白色會透。OK，係啦。好，下一個唔該 ，thank you。呢一件又有啲料到啦，有啲料到啦，係啦。OK， 唔該，喺呢度。咁啊呢一件啊係啦，多謝 Lin 姐改名啊，大家眯埋眼諗一諗先係乜嘢咧？我聽我講啊，唔好睇住，叫 Lace 半小性感上衣，點叫半咧？半件我半唔係喎，叫半佢好似大啲 Q 啲咁樣樣。上一半下一半哦， ，lace 一半實心一半，哦，窿一半哇，好咁犀利嘅呢件嘢，咁 OK 喎。呢一個頭先咧嗰啲係乜嘢咧？可能係到呢個位或者到呢個位嘅。佢呢件咧就係乜嘢咧？冚埋到呢一個英文字嗰度嚟嘅。咁啊呢一個咧係我哋今日咧第一件，點解可以稱得上個性感咧？因為性感係乜嘢咧？佢呢一度咧佢係露晒嘅，成個香肩咧係出咗嚟嘅。咁啊〜胸口係43寸，長咧一樣係67、68 cm 度啦。咁呢件黑色咧，我覺得係性感嘅。好啦，再留意一下個黑色嗰個 lace 啊，黑色個 lace 啦，你見到咧係呢一個花嚟嘅。睇中唔中意呢隻花嘅 lace 啊 ？OK， 咁啊記住呢個 lace 咧係佔咗咩咧？佔咗呢件衫嘅一半嘅。咁黑色嘅話咧，撞一個 peach 嘅顏色啦。咁啊另外咧有乜嘢咧？有呢個叫peach 粉紅係啦，咁啊之後咧係撞一個粉紅色嘅 lace 嘅 ，OK， 咁啊但係暗啲嘅，咁啊呢個咧白色撞呢個綠色，我又覺得好似 OK 嘅，係啦，踩那間呢個聲，轉咗，佢話三個都一樣，我唔中意，谷亨啊佢啦，就 Ken 咗㗎。 언니 입은 검정색 레이스여서 OK， 係啦，咁啊着乜嘢咧？咁阿老闆娘講咧係佢自己個人咧係出貨量咧3件都係叮當碼頭，不相伯仲。但係咧黑色係個人咧佢會比較中意啲。君子所見略同啊，我自己都係一模一樣啦。我個人比較喜愛咧黑色嘅係啦，黑色咧又會容易得着瘦人啦。咁啊唔需要乜嘢咧？唔需要咁擔心啊。第時可能肥咗少少着白色唔會咁好睇啊。咁啊黑色又襟污糟，又有一個神秘嘅感覺啊。咁啊價錢幾多錢咧？248蚊，248蚊，8折之後218蚊。呢件我覺得抵買喎，即係雖然全部都差10蚊20蚊啊嘅。中意嘅話咧，70蚊20蚊，你唔好話咧貴1000蚊我都買啊！中意嘅話，咁啊，但係咧佢呢一件咧價錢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幾中意嘅話咧，其實佢可以88折後218蚊咧，值得咩咧？值得大家考慮咧，可以擺落自己嘅購物車嗰度嘅。先買上購物車，陣間再西咁啊，將 total 咧，希望大家可以買到8件以上，滿載而歸，恭喜發財！好，下一個 next， 咦有條褲仔喎，你等陣間先，我整咗件衫先。嗱，呢個衫咧係個啤啤衫，啤佢啦，啤佢係啦，啤佢，可唔可以俾個貓紙我睇睇啊？嚟得呢度。嗱呢個咧仲有一個大領喎，係啦，呢個啤啤做咗個大領啊，呢一個 lace 嘅2層添，仲要係啦，比較淺色嘅，大家睇一睇啦。呢一個係個 V 領，會唔會有少少 feel 間住？唔係我係留意緊隻紅人喎，佢個紅人個表情咧，佢好似係嗰啲咩？唔係唔開心，佢係咩？你睇到個表情係咩咧？不失尷尬嘅笑容。嚇！佢係乜嘢咧？佢係見到你有人影相嘅時候咧，佢係夾晚咧係本身係黑面嘅，但係咧佢就同你笑一笑嗰個樣嚟嘅呢個係。我又覺得佢踩住單車笑得好開心。唔係，佢唔係笑得好開心嘅，佢係不失微笑。係啦，不失尷尬嘅一個微笑，我幾中意，好似蒙羅麗莎嗰啲咁嘅樣嘅係。係啦，嗱呢個咧亦都係100%。唔理我嚟。呢一個有3隻顏色，灰色呢一個咧就襯咗一個粉色嘅啤啤。嗱呢一個咧我幾中意喎呢個。個公仔咧就唔算太突出。如果你話最突出嘅咧，我不外乎我呢一件深藍色啦。唔係喎，黃色最突出喎。我覺得藍色都靚。黃色最突出，因為你黃色呢一度咧，你呢度撞到好似朦朦地，但係藍色呢個係似陰影位，呢個似陰影位，所以咧佢呢個不失尷尬嘅微笑咧，我覺得呢，如果你中意呢隻紅嘅係呢一個咯。係啦，比較中意 V 領係咪啊？係啊，乜都有咯，乜都有。乜都有啊！今日係啦，呢一個
100%棉質嚟嘅，呢一個咧係屬於舒適啦，同埋比較薄身少少嘅。呢一個咧亦都係一樣啦，幾多 cm 咧長？胸口長咧45寸咧，呢個一樣係47至49咧，都係嗰種長度嚟嘅，全部都一樣嘅。咁啊竟然喎，呢一件咧係乜嘢咧？係咪特別薄咧？呢件係比較薄身啲。比之前薄少少，因為所以咧佢都有良心喎。薄少少嘅話咧，短斤稱嘅話咧，佢真係平啲俾我哋喎。幾多錢啊？218蚊啊！呢一個咧特價咗之後咧，200蚊都唔收你，192蚊就192蚊，又 lace 又不失尷尬的笑容，我覺得又蒙羅麗莎講到咁樣樣，你唔該你上車啦，好唔好啊？好，幾多錢啊？唔係幾多錢？咩關鍵字啊？6A 係 yellow，6B 係灰色啊，6C 係深藍色。三隻色。 사모님 색깔 이것도 색하나씩 똑같아요. 다 잘 나가요. 개인적으로 저는 노랑이랑 맞아 노란색 저도 노란색 啊咁啊，應該係黃色㗎係咪啊？係啊黃色同埋navy blue 係啦係啦，黃色同藍色係啦，粉色咧個啤啤咧就比較冇咁顯眼嘅，係啦，粉色呢一個3隻顏色任大家揀啊 ，OK？ 係黃色嗰隻好長啊，我覺得嗰隻即係嗰個即係望住係啊，我俾佢吸引住。喂唔該，係啦，睇我哋牛仔褲。我改一陣先。OK 牛仔褲即刻講，好唔該 next。講件衫先。好 OK， 呢件又唔同咗喎，呢件係Happy Holiday，OK， 咁啊呢一件咧係屬於圓領啊，鏤空同色 lace 圓領厚上衣，咁啊有3隻顏色嘅，색깔 2개 있는데 혹시 좀 도와주세요。 이거 네 맞아요. 네. OK， 有3隻顏色啊，3隻顏色。牛仔褲咧陣間再介紹啊。咁啊，佢係屬於一件乜嘢咧？圓領嘅 lace 嚟嘅，圓領 lace。睇後面啊，後面呢個有少少唔同嘅，因為點解咧？頭先嗰啲咧好多係平塊布嚟嘅，呢一個咧後面咧做咗一個哇千年珍珠啊，犀利啦，假嘅當然係啦。咁啊有個珍珠扭喺旁邊嘅 ，O 唔 OK？ 咁啊有一個小圓形啦，咁啊可以睇個真人示範啦。係啦，咁啊又多咗少少性感嘅，多咗少少性感咧，露咗一個小圓形出嚟啦。咁啊，另外個邊位嗰度咧，亦係咩嘢咧？lace 邊嚟嘅。咁啊，但係咧呢個手袖位咧就係普通 T 恤啦。咁有啲手袖位係 lace，有啲手袖係冇 lace 啦。咁啊，所以咧自己都知道啦，一模一樣嘅。呢個長嘅話咧，佢話係72 cm， 我唔信，可唔可以幫我度一度？我唔信。邊有可能呢個 ？OK， 我仲最高嚟度。呢個我唔識睇咧。使唔使我幫你下？68冇有72嘅係啊，同頭先嗰啲一樣啊，正常嗰啲版型係一樣嘅，62、68、67、68度啦。胸口係44寸啦，胸口44寸啦。OK， 咁啊呢一個咧中意嘅話幾多錢咧？呢一個咧後面咧係有嗰個通窿嘅，後面係有通窿嘅 lace 嚟嘅。咁啊價錢幾多？唔係好貴，238蚊，238蚊，88折之後209蚊，209蚊3隻顏色啊！而家着緊嘅呢一個咧係乜嘢咧？而家着緊呢一個係 beige 杏色11A， 另外灰色係係啦，灰色咧係乜嘢咧？11B。之後另外黑色咧11C， 唔知點解呢個黑色有啲 Star War 嗰啲感覺嘅，佢意色같이 잘 나가。 베이지랑 검정. 그렇죠. 근데 이거 스타워 느낌 나 모르는데. 검정색이랑 노란색이랑 좀係咪黑色配黃色係咪有啲 Star War 嗰啲感覺嘅？少少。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咧係啦，呢隻色好似冇咁受歡迎，最受歡迎咧就係乜嘢咧？係啦，中間而家呢個 beige 嘅顏色啊，咁啊自己可以參考一下啦。11A 係做膽啊，11C 嘅話咧都 OK 㗎嘛，11B 咧係最少人揀嘅。好，209蚊，209蚊，88折之後209蚊啦，咁啊買一件㗎238蚊。OK， 下一個 next 唔該。好嚟啦，下一件呢一個 You can be better like you，OK？ 嗱，手袖位先講一講先，呢個咧有一個紅唔係喎，係 pretty like you 啊。哦，sorry，係喎 pretty 係啦，我睇錯咗。好似我咁靚喎。係啦。咩啊 ？You can be pretty like 我可以係咯。你可以好似我咁靚。係喎，你可以好似我咁靚。唔係 ，You can be pretty。你可以好似我咁靚咯 ，like you 啊，但係你可以好似你自己咁靚。我係啊，嗱呢句啱啦。喂，你啲
俾啲紐約人有冇搞錯啊？俾我陰到佢，明明兩個 U 字佢懷疑嚟人生啊！嘅，你好似你可以可以你咁好似你咁靚即係你啊自己係最靚嘅。 ！Yes，I like it。照住塊鏡望住自己，咪就係你可以好似你咁靚咯。有信心。媽媽電話係啦，嗱呢一個係啦，俾大家睇一睇先。呢個咧有一個荷葉袖咁樣啦，有一個 ruffle 邊邊嘅，有一個 lace 啦。胸口位置咧做 V 領嘅時候咧，亦都係有一個通花噶啦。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棉質嚟嘅，棉質有3隻顏色，而家白底藍字啦、灰色粉字啦，同埋有一個黑色橙橙地嘅呢一個 coral， 好似珊瑚色咁樣。OK，係啦，呢一個咧個衫長咧係69 cm， 一般嘅 T 嘅版型嚟㗎啦，亦都係88棉質。胸寬嘅話咧，呢一個係47寸胸寬啦，衣長係69 cm， 價錢係幾多咧？等下大弟去演繹啦，因為咧呢個話晒都係佢嘅主場。等佢用翻佢嘅方式去演繹俾大家睇啦。如果唔係咧，我一定咧會一律咁講出嚟俾大家嘅。OK， 好嚟。咁價錢睇埋啦，自己噏埋。我價錢我自己噏埋，好238蚊，係啦238蚊。如果有呢個孖八折嘅話，只需要209蚊啫。咁啊，呢件咧應該係第2件咧出咗 V-neck 嘅，頭先有人追 V-neck 㗎嘛，係咪？係啊，追 V-neck。黑色呢一個咧就會性感少少啦，神秘啲，係啦其。實好得意喎！開頭我睇資料嘅時候咧，我又件都差唔多嘅。其實原來件嗰個 lace 設計位都係唔一樣。有啲唔佢主要喺邊個咧？手袖口位有冇 lace 啦？佢個 lace 係圓啦，全通透啦，半 lace 啦，之後或者就乜嘢咧？就係呢一個2層3層，所以我覺得咧係全部都唔一樣嘅。好，呢個出進 이것도 세 컬러처럼 똑같이 잘라봐요. 제일 싫어하는 탑。 係咪呢個？ 아이랑 그레이. OK，呢一個咧係咩咧？白色同埋 grey 係最好賣。白色同灰色，係係啦。跟住黑色呢一個，其實黑色襯呢一個橙橙地 coral 色，我都覺得幾靚。係啦，咁你自己睇下你自己中意啦。OK， 如果中意白色係咪白色啊？白色呢個關鍵字嘅係5A 係白色啊，灰色係5B，C 係黑色，5C 係黑色。咁啊，中意嘅咧可以擺上購物車嗰度咧，轉頭咧完咗直播之後咧，慢慢再西走去啦。唔該晒。好，下一個3隻顏色。下一個 next 條褲啊，一陣間啊條褲同你加緊啊，加緊 OK，而家你個咧扭胸膊頭小性感lace 上衣，扭胸膊頭，扭胸係咩意思？我成日都留胸啊，即係呢度咧見到肉哦，係啦，呢個係真係有呢個咁嘅中文嘅扭胸，留胸係啊，留胸扭胸 OK，好啊，唔該。佢留胸個留係金柳玉衣個留啊，留胸膊頭小性感lace上衣啊。OK， 睇睇先啊！佢呢一件咧係一件咩嘢咧？全透嘅，頭先我都講過啦。其實佢分別係乜嘢咧？就係個袖係咪 lace 啦？之後咧佢係全透咧定係半透嘅？咁啊呢一個咧係比較留胸咧，即係比較全透啲嘅。咁啊再加埋咧佢係一個 V-neck 嘅一個設計。頭先我哋講咗一個半，呢個就唔係半啦。因為點解咧？咁啊呢度後面咧係冇咩咧？冇嗰個後面通窿啦。咁頭先咧嗰個咧 lace 咧係冚到嚟呢度嘅呢一個帽啦，咁冇遮住嗰個名嘅。咁啊咁得意嗰個名叫揼揼嘅，喂死啦！Don't be a 揼揼啊！呢個點解啊？你係咪 New Yorker 有啲特別嘅意思啊？我哋香港 Don't be a dum dum，你知唔知咩叫 dum dum 啊？我哋揼揼嗰啲係去 7 買喎，有冇揼揼啊？蠢豬啊！哦，所以即係唔好做蠢豬豬。係啦，就係講緊我自己咯，係啦。但係我哋香港人有個揼揼唔係咁解噶嘛？你有冇揼揼啊？你係咪玩諗緊嗰啲遊樂場嗰啲揼揼轉啊？冇你咁幼稚係啦，我哋成人嚟㗎。擺晒眼嚟㗎。做咩啊？全部都生晒仔啊！你同我講呢啲，好，咁你再睇睇啊，嗰個手袖花咧，去到差唔多好似中袖咁樣款嘅，咁啊唔好避個蠢豬仔啦。咁啊佢一樣咧，嗰個 T 恤嗰個 print 咧係一樣嘅粉紅色啊。咁啊黑色、灰色同埋白色咁啊，中意嘅朋友咧可以上車啦，248蚊，248蚊。關鍵字係9，咁啊右邊嘅9A 係黑色啊 ，B 係灰色咁啊。而家咧汽水着緊咧係9C，OK， 差唔多，唔該晒，下一個 next。得啦，好嚟啦！呢個咧好似個裙仔咁樣，睇到係啦，有個紗喺個裙腳嗰度嘅。呢一個，佢有少少似咧以前嗰個咩石器時代嗰個公仔大人係喎。嗰個叫做唔係嗰個叫做咩咧？聰明笨伯。我唔要做笨伯，我要聰明。唔係嘅，呢一個好似係有一隻咁嘅卡通片咯。有啊。嗱呢個咧領嘅位置咧，亦就係做一個花邊咁樣啦，有一個 lace 花邊啦。好似呢一個咧叫做乜嘢？嗰個叫做咩？伊麗莎白係咪啊？公主嗰啲，即係好似皇室宮廷嗰啲係。係啦，有少少宮廷嘅 feel 咁樣個領口位嘅位置。呢個咧有3隻色，
Yogi Bear。佢係住喺 Yellowstone 㗎，黃石公園㗎。黃石公園係啊，哦係啦，佢叫做 Yogi Bear。係啦，呢個有3隻顏色嘅，咁呢個咧我自己覺得咧灰色呢一個咧拼出嚟個顏色咧係比較特別嘅，睇下我眼光得唔得先今次。係啦，全部咧呢一個咧都係有一個白嘅 lace 紗啦，呢一個8%棉質，胸寬嘅話係44寸胸寬啦，衣長係69 cm 嘅。呢一個熊仔咩大熊與小熊上衣啊，佢一個叫大熊，一個叫小熊喎。係啦，呢一個3隻色3隻色，如果中意黑色嘅，黑色呢樣似老一個係鼠嘅，但係佢個樣啤嚟㗎。係啤啤佢好。係啦，呢、個價錢係258蚊，258蚊。如果係88折嘅話，只需要227蚊啫。8%棉質一啲都唔吉肉嘅。呢個係多咗咩咧？呢個多咗嗰個裙尾，裙邊係啦，裙邊。個花邊同埋呢一個嘅領嘅位置、領口嘅位置。呢、一個7A 係黑色，跟住7B 係我身上嘅灰色。如果中意白色嘅呢個係7C for Charlie。 아이랑 메란지. 係啦，grey。 언니 입은 거. OK，呢一個係白色同埋呢一個灰色係最好。我覺得反而呢個係白色，好得意喎！呢個我覺得係白色喎，唔知佢可能有個紗咧，佢有個紗裙仔咧，我覺得靚啲。係啦，呢一個反而我覺得咩咧？佢 too much 咗。點解咧？我話俾你聽，係因為你正常唔可以着3隻色上身，佢而家有白、有黑、有紫、有啡、有綠、有藍 ，too much。咁但係呢一個咧，因為你個 lace 係白色啊嘛，咁你白、紫、綠、啡算啦咁樣樣，就你冇咁多隻色喺度啦，佢簡單啲。好係啦，3隻顏色俾大家揀，3隻顏色。好，條褲 ready 啦，係咪啊？係 OK，可以好。咁啊，睇睇我哋今日咧，係咪第一條嚟㗎？啊，唔係，我知我有條 lace 嘅，呢一條咧係8摺牛仔褲，喺呢3日裏面係冇介紹過8摺牛仔褲嘅，係咪？係啦，冇錯。嗱，呢一個咧佢係有分 size 嘅，OK。我而家咧係着緊細碼嘅，細碼咧我個腰咧係25 cm。sorry， 我都想25 cm，係25寸。嗰個咧25 cm 嗰個咧應該咧都係未發用㗎啦。末仔喎，嗰啲係。咩？唔係橫稱25咯，咁樣。係咯，我哋橫稱25。BB 仔都唔掂喎呢個。嗱，呢一個俾大家睇睇先。如果你咧需要橫皮帶嘅話咧，係絕對有嘅，因為佢有個皮帶嘅位置，但係咧冇褲袋㗎啦。呢一個前邊呢度咧，佢做咗幾個接位嘅，OK，扣紐啦加拉鏈，扣紐加拉鏈嘅。背面俾大家睇一睇啦，OK。我係着細碼，有冇真袋？冇真袋，乜袋都哦，呢個冇，冇袋嘅。冇袋嘅，係啦，呢個全係冇袋嘅。而汽水咧就要着中碼㗎啦，OK。呢個有4個碼喎，以我有4碼嘅係啊，你睇睇係咪有彈性啊？彈性咧係後面係咪？係嘅，腰嘅係啦。腰呢度。係啦，咁啊，所以咧佢有彈性嘅，你聽聽下，咁啊揾翻你自己嘅碼啦。OK，細碼係25至到30寸腰啊，中碼係26至到33寸，咁咧大碼係28至36寸，加大碼係29至到37寸啊，29至到37寸，咁有好多碼咧，你係會 deep 咗嘅。即係譬如33寸啦，你係可以揀中碼，可以揀大碼同加大碼嘅。咁你睇下你自己想有幾緊啦，同埋咧嗰個 cm 長度咧，每大一個碼咧係長1 cm 嘅。如果你想我短啲嘅咁樣，有小心機啲嘅咁樣，咁你就可以揀啲偏細啲嘅碼啦。O 唔 OK 啊？36、37、38、39就分別係細碼、中碼、大碼、加大碼嘅 cm。咁啊腰係25、26、28、29至到30、33、36、37。咁啊關鍵字係咩咧？關鍵字一隻顏色嘅啫，一隻顏色。關鍵字係10號size 加1，10號 size 加1。如果細碼嘅係10S， 中碼嘅係10M。咁另外講講個籮柚先啊，個籮柚係咩咧？籮柚咧細碼至到加大碼咧分別係41、43、44、45嘅，41、43、44、45啊嘛。講埋個籮柚圍啦。咁而家咧阿小天使着緊咧係籮柚圍係41，咁鬆唔鬆啊？哇！係啦，鬆嘅係啦。係啦，有空間嘅，好大嘅空間感。OK，咁啊，幾多錢咧？幾多錢？300蚊都唔收你，278蚊特價咗之後245蚊，245蚊絕對係一個良心價，除褲價245蚊啊！唔該晒，下一個 next。OK， 又係咩嘢咧？又係 Y2K 風啊！又係咧超人嗰啲嚟嘅，即係有底褲啊、內衣啊，着喺出面嗰個風氣嚟嘅。25年前咧就係興過呢一個啦。咁啊，當年咧黃正文啊未改名叫王菲之前啊嘛，本身王菲係直名嚟嘅，都係着過呢啲啊，王菲超人嗰啲啊嘛。嗰時佢着透明噶嘛，係嘛？係啊，你知我講邊個係啊？菠蘿頭嗰個啊，係啊，好啊正啊！咁啊，佢有個 lace 喺出面嘅，呢個係 Y2K이죠。原來你 Y2K 디자인이죠。 네, 이거는 근데 항상 기본 스타일이라서 많이 나가요. 그래? 기본. 쓰는 거예요. 그럼 흰색 저 잘 나가 아니면 검정색 더 나가? 지금 검정이랑 메란지 잘 나가요. 메란지는 그레이 색깔 있죠. 네.
咁啊呢一個咧係乜嘢咧？有3隻顏色嘅，最好賣係乜嘢咧？最好賣係黑色，之後灰色、白色係最唔好賣嘅。可能咧白色可能最咩咧？最唔出我唔知點解啊！咁啊，佢呢一個咧個繩咧係釘死咗嘅，即係嗰條吊帶咧係釘死咗嘅。咁啊，所以咧呢件咧係唔可以分開着嘅，因為如果佢唔釘死嘅話咧，可能就會容易啲啦跌膊啦或者甩出嚟嘅。咁啊，所以咧佢本身呢個 pattern 咧成個 design 咧係全部都咩咧喺一齊嘅。OK， 咁樣白色咧同埋灰色嘅話咧都係同一樣咧白色嘅 lace 嘅，可以再睇睇啦。你唔好問我個低能問題透唔透啦，係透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啦，係啦。咁 OK， 咁啊再加埋咧裡面咧係乜嘢咧？裡面係有2隻紅人喺裡面嘅，睇睇咦幾得意喎隻紅人，係啦。好靚㗎個 print。係啊，幾靚喎！嗰眼好鹹濕喎呢個。 Keep pushing forward，係啦，繼續前進。繼續前進啊！好啊，好 OK。黑色嘅話咧配咩咧？配咗一個青 BB 綠色嚟嘅 ，pen 咗個 mint 嘅嗰個薄荷綠喺裏面啦。OK， 咁啊幾好睇嘅呢件係。咁啊價錢幾多咧？因為咧長啲嘅關係啊，長係105 cm， 胸口闊係47寸啊。咁啊8A 係黑色，咁啊裡面咧係有咩咧？佢嗰個 T-shirt 係襯到 one piece 嘅，因為佢講到啦長度已經係有105嘅啦，105係一個 one piece 裙嚟噶。咁啊8A 係黑色做膽，咁啊第二個咧推薦係8B， 最尾先係推薦係8C 嘅啫。咁啊白色係最少人買嘅，價錢幾多？價錢嘅話咧488蚊唔收你啊，係啦，300蚊都唔要你啊。今日係幾多啊？找2蚊，298蚊，88折之後262蚊，262蚊咁啊，啱啱晒。OK， 咁啊今日咧呢一度咧我哋。呢3日嘅東大門所有嘅7檔衫咧，現售還肥，乜都有啦，咁嘅樣又有型嘅，又有西裝款啦，琴日都係啊，又有長 piece 款啦，又有嗰個鬆泡短泡泡褲，又有短嘅，又有裙嘅，係啦，又有呢個超闊腳，又有7分，又有5分，乜都有噶啦，係啦，你冇可能買唔到嘢噶啦，咁啊爭在係咩咧？真係冇嗰啲好似超人着出嚟嗰啲就冇啦，係啦，嗰啲就冇啦，係啦，內衣着出入面都有啊，係啦，係啦，咁好啦，咁啊一定咧可以揾到你哋啱心水嘅，起碼咧買到10件8件啦，係嘛？我哋嘅夏天嘅話咧有新衫着啦，有新衫着啦，好，咁啊而家我哋要準備一下啦，準備啦，你擰一擰你自己。仲有個叫沉魚，係啦，沉魚王，你話我係鴨王啊嘛，等陣時候箍好咗先。你會唔會帶埋佢哋上車啊？帶唔帶佢上車咩意思啊？我哋要開住上啊嘛，梗係帶埋上車啦，開住上啦，梗係啦。咁多嘢講，我點會死都唔斷氣？我點會斷氣啊？我唔斷片，片我係唔會斷嘅，因為我唔會飲，我唔可以熄燈，你熄燈你會唔靚仔喎。哦，冇所謂。知唔知咧？我唔信，我唔信。真信。好啦，咁啊，大家可以咩咧？可以一個叫做我哋嗰啲 opera， 可以中途咧，我哋可以休息啦。咁啊，需要大家要呢世要屙屎嘅朋友咧，而家你哋可以去屙個屎啦，咁啊，或者去個 key 啊，屙個尿啊咁樣咧，去 PP 咧都冇所謂嘅，係啦。咁啊，因為點解咧？今次咧我哋唔係行路啊，我哋需要搭交通工具啊。咁呢度而家我哋身處嘅位置咧，東大門咧鄙視鏈之中咧屬於最高嘅。呢一度係 APM 嚟嘅 ，APM 係屬於咩咧？鄙視鏈最高我都講咗噶啦。咁啊，因為點解咧？佢係特別認可嘅 designer 咧先可以入嚟嘅。而呢度 APM 有3間嘅，呢度係 Lux。咁啊，阿 Faith 就喺我哋下面啦。咁啊，另外咧，我哋而家去咧 APM Place 嗰度咧，同你做咧。今次咧，我有少少期待嘅，因為咧，我未試過有咁多美女咧去着呢個着咩咧？着呢一個睡衣俾我睇嘅，係啦。咁又話俾你聽，偷偷話俾你聽啦，咁啊，上海啲睡衣咧，全部都係嗰啲亦都唔性感。以為你想講咩？亦都唔性感嘅睡衣嚟嘅，係啊！睇完之後咧，可以變咗絕緣體嘅一個睡衣嚟嘅。戇居居。咁落去買2件咪得咯。係啦，咁我都可能睇下執唔執啦。佢唔着點算啊？話唔啱 style。咁咪啱晒你咯。好，你咖啡都買咗啦。咪個OK。我話呢個你最好咩咧？吸咗佢先。係啦，唱歌攞你杯落去。你咪叫佢叫 post 個 logo， 佢應該擺個咩 pose？佢尋日咪做啲 pose 好搞笑嘅。我驚我又重複，唔可以重複我話。
係咯，要整個新嘅俾呢個招牌。 이런 거 안 돼. 다른 거, 다른 포즈. 안 돼, 이거 다른 거. 맨날 똑같은 거 지겨워. 사장님이에요. 고생하셨습니다. 저거 인사하고 손님이랑 잠깐만요. 오케이, 바이바이. 오케이, 바이바이. 辛苦啦。OK， 呢度啊，睇睇啊，講埋個檔口 number 327啊，呢度係空波嘅叫，但係南方最嘅。OK， 中意嘅話咧，其他直播主咧，呢個廁所嚟 ，sorry 啊，係呢一個327啊，喺我哋呢個 Lux 啊APM Lux 327咧，可以揾到我哋咧24歲嘅老闆娘啦，唔該晒。攞晒電話未？係攞晒。你有冇第二個電話？我冇啦，我一個電話就得。 你係咪帶路啊？我哋今日喺大陸감사합니다 고생하셨습니다。 你發過呢首歌，你叫你黑埋眼。縮翻好我個如意金剛棒先。我覺得今日好似塊面冇咁腫喎。但係你個有少少，佢哋話你似熊貓咁樣。梗係紅啦，仲唔紅啊？咁樣瞓法得幾個鐘。 因為琴日我哋冇食嗰啲重口味嘢，冇鹽分啊！係啊，琴日我哋琴日食嗰啲豬腸啊。你好乖啊！食咗嗰個綠豬肉。我今日晏晝食草啊，食雞胸肉食草啊。食菜。食草，鼻涕都流啊！眼肚大咗。 如果個眼肚我真係一發不可收拾嘅話咧，我會去選擇去直情去做醫美 cut 咗個眼肚去。咦，我哋落咗一層定兩層啊？一層。一個出口噶啦，我應該係 OK。好啦，又係同 Lisa 們行街嘅時候啦。睇下先，哇！唔係咁多人等車係嘛？冇嚇我。哦，追車。Top Store。哦，一踢得，靚唔靚？夠。耶！啊！그냥 보라도 돼. 예, 쓰레기통. 죄송합니다. 마바 마주. 冇嘈到人，知唔知有聽我叫咗馬主啊？馬主咩馬主啊？有一隻馬叫行運媽爸爸。咁我叫咩啊？講行運小天使。係行運小天使。喂，好近啊！喂，唔好咁近啦，遠少少啦，咁樣啦。我哋去邊啊？行運媽爸。霍金。霍金？頭先好靚。唔好意思啊，我哋咧要較低少少聲量。係啊，有啲咩想吹啊？你可以吹啊而家。唔好阻到人哋，冇影響人哋。影響人哋啊！大家屙屎啊！點解要屙屎啊？你唔好問啲咁低能嘅嘢啦。點解一定要屙屎啊？我睇下你哋，嗱而家我開始睇留言啦。今日自己唔開車，有開車啊，但係咧架車泊咗去停車場咧。東大門嗰啲地方停車場唔方便啊，就要停車。咁所以呢度有 shuttle bus 可以坐過去。今日係咪冇搽大眼霜？係啊，唔記得咗搽，所以個眼袋對咗出嚟。喂，佢真係買咗100蚊媽爸輸咗。坐 shuttle bus。屙屎緊啦！阿 Carrie 話自己係。
攞多啲出嚟。邊有咁多事喎？少少震啊！如果驚嘅眯埋眼。其實我個鼻都幾高。有冇搣下？好似教妹仔嗰招，你自己有冇用？2分鐘。我想唱歌。你唔好嚇親你啲團友啦。今日嘅主題曲。應該先，識唱嘅一齊唱。情深總有缺陷。錯晒啦！唔記得咗歌詞。天意愛弄人，還可退避。噔噔噔噔噔。誰逼使我冷漠？誰勾起我？唔係佢咪嗰個誰勾起我共鳴？人人是非，似夢迷離，面對去或留，寧可退避。你笑到係氣水扯而家係嗰個好似唱到好似屙緊屎咁嘅樣。仲要係靜雞雞屙屎，睇唔到你個樣喎，淨係睇到後面車頭燈啊！我係喎，屙屎個樣睇唔到。原來咩叫廁所電燈嘅？覺得又唔記得點唱啦，係啦。迷離個腦全部即刻係關之琳同阿林子祥。其實林子祥都好嘢嚟，以前佢拍電影都幾好睇。關之琳真係好靚。嗰時我細個咧做part time 嗰時咧，我未嚟韓國。嗰時我17歲定16歲，喺尖沙咀北京道嗰度咧做單路。嗰時咧，但係你而家諗翻起真係錢啦，我28年前。咁咧，我喺度做嗰啲菲律賓人生意，我唔知道點解咧，有一日咧有個女仔入咗嚟，好靚。之後我就同佢講啦，我即係佢我 chef 佢喎。咁啊，我望住佢嗰個好大嘅眼睛。之後咧，佢好禮貌同我講嘢。咁我服務我 chef 員喺度。咁啊，之後咧，我忍唔到，呢個就係我嗰啲 DNA，我對女仔嗰啲 DNA。你唔靚我都讚，靚我梗係更讚啦。我就臨走嗰時就同佢講。你好有氣質，之後佢同我講多謝咁嘅樣，咁啊之後咧我就同我啲同事講啦，咁嘅樣我話頭先我啱啱 search 嗰個客咧好靚喎，佢又好有氣質，之後佢哋講緊咩啊？契有氣質啦，關之琳你啦，哇！因為咧我係嗰個面盲症，我唔係好認得嘅，如果唔係話見咗幾廿次嗰啲咧，我個樣我係記唔到。關之琳係靚嘅，所有我哋唔評嗰個藝人嗰個品德啊，我係評嗰個樣貌。嗰陣時係算係我都係港產片啊，即係我哋香港嗰時最巔峰嗰陣時，因為嗰種靚咧係乜嘢咧？講一個笑話俾你聽。咁有一次咧，韓國啲三星嗰啲 engineer 咧去咗台灣。去咗台灣，咁啊出差啦咁樣，咁啊其他啲 engineer 咧就好咩咧，就好羨慕啊！咁啊等咧嗰啲 engineer 咧全部翻嚟嘅時候咧，啲男同事就問啦：喂，聽講咧台灣啲女仔咧好靚啊，好靚啊！佢話：我又聽到阿女魔頭喺旁邊咧，你阻住我講緊故仔。即係話啲女仔咧好靚，佢話點解咁靚啊？咁嗰個三星嗰個 engineer 就講啦，佢話台灣啲女仔個樣都唔一樣㗎。完，知你哋識唔識笑啊？識唔識笑？唔識，係冇你嗰份。準備啦，車 sense of humour，sorry。
可以好大聲咁唱，面對去滑流。OK， 唱啊！你嘅唱重新鑑定咯，係咁上下啦。重新鑑定。下面給你準備好了。哦哦，準備好了。講邊度？為何熱戀？為何熱戀？不應唔知乜嘢再做的。係啊，好正啊！你講得好靚嘅，好靚嗰啲歌詞係真係。不經愛慕的你，還有我努力，還要你一起。風雨難逃避，我已經冇晒嗰個尊嚴，我已經可以對住直播唱歌，已經係我人生一個好大嘅突破。如果你俾我嗰啲做生意嗰啲伙伴見到我咧，嚇 Q 死佢。話晒都係一個揸麥當勞嘅男人。係啊，多謝你可以俾啲歌詞我可以唱啊。曾也像努力求共你一起。風雨難逃避，如可再抉擇？好一切暫停。自由嘅。跟住咧，可似夢迷離，你睇下我個喉韻上下戳下戳下咁樣。等等，今晚我哋做啦嗱，你許願啊，我強迫症啊，係啊，本身唔做啊，叫我嚟啊，破去啊，破去地獄，破去咯。咩啊？我哋第二間唔係我哋上第二間，係個 schedule 係第二間。噔噔噔噔，嗱，而家俾你睇睇啦，呢一間就係咧，我哋第一次同你哋做，唔係我哋第一次嘅直播，係冇咩人做，大部分係代購啦，韓國非常出名嘅一個唔係內衣啊，係咧。